後嘅呢個別墅嘅話呢，如果係重新裝修嘅話，一定係非常之靚嘅位置，而且嚟講環境好優美啊！企喺呢度就可以聽到鳥語花香，隔籬就係雅基樂老細住嘅位置啦，單邊位哦，有錢難買嘅單邊位，並且嚟講佢呢個別墅咧一定係要重新裝修嘅。如果話我哋係中意重新裝修嘅別墅，你不妨睇下呢一間啦，前花園你睇下幾大，所以嘅話搭埋個棚都好靚嘅。側邊花園呢度我哋全部打過去，全部重新裝過廚房、洗手間同埋長者房。一樓呢個位置咧，呢個空間度咧係比較舒服嘅，可以睇下。葉子咧有重新裝修過，但係咧都有成10年嘅時間啦。所以嘅話咧，我哋依家全部都要整啦。咁咧側邊花園呢度移出去個空間度，亦都係比較靚。同樣嚟講咧，上到嚟2樓咧就係2個房同埋1個洗手間嘅。我哋睇下3樓嘅情況先。3樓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個套間嚟嘅。3樓呢一個陽台個景觀咧，企喺呢度你都唔捨得走嘅。所以我哋點解話呢一間房個位置靚，就一定要慢慢去欣賞呢一個景觀啦。喺呢度仲可以望到雅基樂老細入邊別墅嘅花園情況嘅，所以你話呢個景觀視野得唔得食啊？呢一間房嘅話，業主同樣都係由150幾萬降價到130幾萬就可以出手啦。如果話我哋係想重新裝修嘅，又想要單邊位嘅，依家呢一間單邊位亦都係比較稀缺嘅位置嘅。前面咧就係影拍灣門呢個門口直接出去嘅，所以嘅話出入比較方便，並且又係單邊位嘅。東北朝向位置嚟講都唔差嘅，朝向咧亦都唔差嘅，咁啊價錢嚟講咧亦都算係比較實惠嘅。更多詳細嘅信息，你嚟揾大方了解啦。